07年卷2第2題，咁要建造一間嘅電腦學習中心，牽涉嘅工作包括下邊呢一紮啦。咁面談啦、可行性研究、平面圖、網路圖、估計成本、購買儀器、安裝、裝修等等嘅。咁而所需嘅時間係有啲3星期、有啲2星期、有啲1星期啦。咁而下邊呢個關鍵路徑圖呢，講咗呢成個工作呢個先後次序係點樣做法嘅。咁舉個例子呢，我先做完咗 A 先啦，然後再做 B 嘅，再做 F， 然後再做 G 呢，咁所以有先後嘅次序。咁所以再望翻上面個表呢，咁要做工作 B 嘅話呢，首先要完成工作 A 先嘅。咁所以要做工作 D 嘅話呢，應該完成咩先呢？咁大部分就先完成咗 A 先呢，要完成 E 嘅話呢，首先要完成咗個 C 先嘅等等。咁所以呢件工程呢，最關鍵嘅路徑呢，就係中間呢個啦 ，A 去 C 到 E、F 然後到 G 啦。咁所需嘅時間就13個星期，我將啲時間加晒佢，需要13個星期，呢個最關鍵嘅。咁所以呢個關鍵圖呢，就非常有用啦，令到你喺短時間裏面協助我哋規劃一個比較複雜同埋要開發嘅一個項目，幫我哋計劃資源嘅運用。